另外就話啦，有觀眾就話佢有一隻高敏狗，想帶佢出街咧，上唔到3，上唔到繩。好，高敏狗上唔到狗帶，上唔到繩。但係我想問嗱，呢個咧其實有啲難搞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其實通常呢個咧係要透過對答，先至可以我知道你究竟可以做到啲咩程度，有啲咩做唔到。咁因為其實咧，你着衫你係最需要隻狗 hold 住咗之後幫佢着噶嘛。咁究竟你捉唔捉到佢咧？如果你連捉都捉唔到嘅話咧，就做唔到。咁真係做唔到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 hold 得到佢嘅，但係着嗰陣時佢會咬咧，咁都仲有辦法。係啦，咁都仲有辦法。但係如果你話我連上繩都上唔到嘅話咧，咁我好建議其實你係用 P 繩去同佢上嘅。因為如果佢連繩都上唔到嘅話咧 ，P 繩係最容易可以笠到上去嘅工具。係啦，因為佢只不過打開咗個圈，就咁笠上去。P 繩即係個意思咧，一隻圈嗰隻啊。我哋下邊有連結嗰條繩。係啦，佢嗰個 P 繩嘅意思即係話佢會冇咁，你唔需要咁大工程去，又要箍又要剩嘅。咁佢嗰種咧係比較適合啱啱開始你要帶隻狗去嘗試嘅時候，但係唔好咁快咯，即係你可以俾佢習慣咗上帶，慢慢即係要喺屋企習慣咗先，你先好帶佢落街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好危險嘅會，同埋佢會搶，佢自己會衝啊都。